下先，嗰段即係佢係開頭嘅，最開頭都未收到 instruction 啊。潮水咁咯，已經係講佢翻咗一排工啦，係咪？係啦，跟住已經開始個身體有啲問題。係啊，因為 OT 到癲咗。係啦。即係大家覺得有冇啲好似似曾相識咧？即係係咪啊？有啲咁嘅感覺。做 finance 嘅同事，尤其是 accounting 嘅同事咧，接下落嚟我講嘅嘢嗱，千祈唔好覺得太傷心啊嚇！但係不過呢個係即係點講咧？電影係有陣時真係模仿現實㗎。咁樣咧，嗰段嘢其實如果大家喺一啲叫做中資公司工作過啦，就會明白一樣嘢咧，就叫做人面識別打卡嘅。哦，係喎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個系統同你講啦，先生我認唔到你啊，你個樣肥咗好多。即係你喺官場，你古時你使唔使點樣認你啫？係咪先？唔會噶嘛。嗰段其實係搞笑。去認人嘅。係，但係問題係佢嗰個角色係即係揸住一大堆畫，跟住之後望住，咦老李咁樣，跟住之後打開本書嗰陣，即係人同相唔同樣。人同相唔同樣，咁即係好似你入職咁樣，同埋你喺個公司度工作咗3年，你知唔知大陸有一句好好笑嘅，佢哋網絡流行就係咩？我變成咗客戶信賴嘅樣啊！就係夠穩重。夠穩重啊，夠敦厚，夠老實啦。即係你會感受到呢一樣嘢，咁啊更加唔使講佢嘅同事啦，佢會去話哇夠鐘啦，係時候摸魚啦，摸魚，佢真係行去個魚盤度摸魚噶嘛。咁摸魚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大陸嘅術語啦，又或者一啲叫做生活嘅俚語，就係講緊咩咧？就係話偷懶。咁當然啦，你嘅蛇王啦，香港係啦，叫蛇王啦。跟住之後，你個老細開空頭支票，嗱，我哋叫開空頭支票啊嘛。個畫大餅，咁佢真係俾塊餅你。係啊。咁所以你會睇到咧，其實阿大鵬咧喺呢啲位其實係已經係做咗一層嘅功夫，去令到你瞬間代入呢一個角色。因為用翻最流行嘅術語，用畫片交代最流行嘅術語啊嘛，佢又唔使講出嚟噶嘛。你會感覺嗰樣嘢係咩？你呢套係一套古裝戲，當然嘅，但係你又唔知點解咧，會覺得咧好似你嘅生活。好貼地，佢就係呢個強在點解我唔中意呢套戲，就佢將一個咁多百年前嘅時空拉到去我哋呢一刻，我哋都覺得投入到嘅，就係即係唔同我睇有時一啲好古裝片，我係都未必到投入到，因為話你要將個腦翻去幾百年前，即係我睇拿破崙，我唔會投入自己係個法國人嚟。係啦，即係我睇古羅馬嘅戲，我都唔會。就算我睇翻中國有啲古裝咁，我翻去咁我睇翻，例如我睇翻啲中國嘅古裝片，《三國演義》啦，咁我都要用好多精神投入到咯，即係你幻想自己劉備、諸葛亮咁樣，係咪先？或者當年我有個軍隊點樣去統領，但係呢個唔係啊嘛，呢個。即係其實寫劇本，大家有2個方向啦，大體上一個就係英雄之類啦，我哋成日講嘅。但係其實仲有另外一部分就係小人物與大時代嘅掙扎。而呢套就係典型教科書式嘅小人物喺大時代嘅一個寫照。佢就真係講咗呢一樣嘢，所以點解就係話呢套戲咁引起人共鳴呢？就係咁樣，其實好正㗎，真係好傑出嘅一套戲。咁當然啦，你諗下喺長安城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咩呢？即係而家係北京，即係首都啦，係嘛？首都啦，最咁其實古人唔使買樓喎。權力嘅中心啦。係啊，但係古人唔使買樓㗎嘛。本身係唔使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古仔入邊，阿李善德呢就係有房貸，即係叫香港就叫 mortgage 啊，或者叫做咩？mortgage。香港地道嗰個叫法係叫做供樓，佢要供樓，係啦，要供樓。咁你諗下嗱，喺即係我哋而家身處呢個社會啦，有啲乜嘢人有資格去供樓啊？咁收入穩定嘅人啦，當然係。係啊，咁而家呢個年代有邊個人收入穩定？係咯，最穩定梗係喺政府做嘅人啦。咁當然係啦，叫做喺個商業環境度。咁同埋佢睇樓嗰度得意，我好似嗰場係好笑㗎，畫咗個模型咧，好似我哋去睇啲發展商嘅樓盤咧，又要睇樓花，係啊，睇樓花啦，又要睇圖則，跟住之後嗰啲叫做地產文學啦，其他咧都係屈就啊咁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咁你好似香港啲地產經紀咁講，嗱呢個盤咧就麻麻啦，不如你睇呢個啦，通常佢哋都係咁樣。但係你睇咗呢個盤咧，其他嗰啲咧你都覺得不如。開頭你睇個價咁樣，可能原來呢個9000蚊尺，跟住你去睇啫。其實呢個就唔係太好啦，跟住俾個2萬蚊尺你睇噶啦嘛，通常都係咁。就係咁樣玩，所以咧就係話，其實大鵬佢優秀嗰樣嘢係咩咧？頭10分鐘啫，佢已經係令到所有嘅觀眾，即係我深信啦，你喺
華人地區生活過嘅人呢，其實你都好快投入到㗎啦。我打工仔都明嘅，即係一般打工仔係一個好典型嘅中產，我可以咁樣講。佢有讀書，有學識，然後有一份好穩定嘅職業，係我哋嗰個年代技術型嘅人係佔最多嘅。又或者直接啲講，技術官僚。佢嘅 skill set 係好高。就算入大公司都係，其實好多呢啲人㗎嘛。即係一啲好 technical 落手做 execution 嘅人，亦都係一個 skill set 好豐富嘅人啦。即係就係咁樣啫嘛。即係其實，所以我就係話呢一套嘢好嘢就係咩？頭10分鐘咋？佢頭10分鐘就已經令到你即刻代入咗呢件事。之後下一步再做嘅嘢係乜嘢呢？佢就令到你開始感受到啦。嗱，呢個咁平凡嘅人，佢面對咗一個 Mission Impossible。本身咧，佢收到嗰份卷軸咧，就係寫住就係荔枝煎。咁咩叫荔枝煎咧？就簡單啲嚟講，就即係將一啲荔枝熟咗之後，就揾啲蜜糖啊，一啲醃咗佢，咁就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就醃咗乾貨嚟嘅。咁你諗下啦，你第一即係收到 order 係2月嘅時候，咁彈嘢6月啊嘛，咁你最緊要你就係去嶺南2個月，你醃咗佢，跟住之後2個月你運到去長安。咩事都冇啦，咁就看似好容易嘅看似好容易嘅 task， 仲要俾你咁容易親近到權力嘅核心，係咪？即係呢間我即係應該俾彈嘢你，即係你當你喺長實打工咁樣。喂，李超人想買啲嘢喎，係啦，你賣俾佢啊，你直接攞上去俾佢喎，仲要。唔係李超人叫你去一串 trip 幫你買一個手信。係啊，手信嚟嘅啫，即係帶份手信翻去，公司資助你飛去嗰度。係啊，去帶埋送俾李超人，你係要即係俾李超人同埋佢嘅夫人食嘅。你要直接見到阿成哥。係啦，唔係，總之你嘅功勞係會出現喺成哥面前，超人嘅面前啊。咁阿成哥就會問邊個買㗎？咦，咪夏東買㗎咯。係啊，哇！即係你要問下呢個世界，其實如果即係李嘉誠入邊個 name list 個腦入邊都唔計電話 name list，唔使喺公司，個腦入邊有你個名，記得你嘅人生已經其實易行咗好多噶啦。你可以同人講話我佢個腦入邊有你啊，係啊，我送過嘢俾你，認得出你嘅。突然間即係佢將來有啲嘢就會諗起你嘅。係啦。但係一般即係我哋就唔會啦，即係人哋識我老鼠咩？係咪先？即係佢唔會係我個名唔會喺佢腦海入邊佔到任何一個地位1秒都唔會諗0.01秒都唔會噶嘛。邊個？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呢個係，所以點解呢件事對主角係咁震撼呢？而其實呢，佢亦都好表現到一個凡人，即係一個平凡人嗰樣嘢，就係佢嗰種興奮。如果唔係，佢點解會飲得咁醉啊？又走去周街同人講：喂，老婆！即係佢同佢楊冪講，佢老婆阿楊冪扮嘅，佢老婆又將身邊嘅街坊街里，又即身邊所有嘅人都會好開心。不過咧，呢個世界又真係咁嘅，即係好似周星馳個《逃學威龍》咁咩？哇！你阿達叔，哇！呢鋪我拋頭露面啊！呢鋪我拋頭露面啊！呢鋪我拋頭露面。你做雞啊！真係嗰段嘢。你做雞咩？唔係。我出人頭地啊嘛。出人頭地嗰啲咁樣咯，嗰段好嘢嚟㗎，嗰段好嘢。遲啲又講下呢個，好好笑喎。逃學威龍咧，又係另外一套幾有趣嘅嘢。不過有緣大家如果有興趣，下面留 comment 話。唔好意思啊，不過諗起我聯想到呢嘢。係啊，有呢啲嘢啦。係啊。但係其實認真嘅，即係咧點講好咧？一路睇嘅時候咧，阿李善德都有懷疑過就係咁好嘅嘢啊，點會落到我頭上咧 ？Too good to be true。Too good to be true 喎。但係咧，咁當然啦，呢個世界真係 too good to be true 嘅。一啲拎翻出嚟，原來係張貼紙嚟嘅，就荔枝鮮，就唔係荔枝煎。咁結果你係瀨嘢啦。鮮荔枝啊！鮮荔枝。跟住而最大鑊嘅係咩咧？就係話大老細會知你送唔到喎。咁即係輕則炒魷魚啦。咁但係喺古代咧，就簡單啲嚟講就斬頭。咁你斬你一個咧，都已經夠大鑊㗎啦。但係唔好意思。應該係連坐嘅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冚家富貴嘅會。係啦，富貴呢鋪真係好富貴，嗰鋪真係好富貴嘅。好啦，咁至於點解呢件事會落到佢手上呢？嗱，我哋從一個公司嘅制度嘅手上去講下啦。點解一件事如果係一件優差嘅時候，即係最上頭攞一件最好嘅優差，
我係第二把手，我梗係我攬咗嚟立功啦。點解要射俾下？點解要喐下面先？係啦，點解喐下面先？咁當就係可能就係話，又或者簡單啲嚟講係咩咧？係你自己嘅直系去做呢件事。係啦，你嘅直系親屬，又或者俗啲講句啦，你個馬房嘅人。分鐘我個仔入嚟打工，我梗係益我個仔做啦，即係咁樣同一公司或者我顯著成績係又唔使點樣做嘅位，即係好嘢有，即係公司打工有好事一定益自己人嘅，一定益自己人嘅。會孭鑊或者一啲難做、長成要揦嘢嗰啲，梗係又係隻豬頭骨啦。係咁樣。呢單嘢唔係我跟落咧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射博操，大家都識操㗎啦，係咪？結果點解會揾咗呢個主角咧？我哋繼續啦。係啊，就係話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呢個係一個 Mission Impossible 嘅，咁亦都知道啦，個後果失敗咧就真係冚家富貴嘅。咁啊結果咧就好落唔落咧，就跌，即係總之就係輾轉之下就跌咗落去阿李善德嘅頭上。咁但係咧就好得意嘅，呢一套嘢咧就亦都係講緊一個老實人遇到好多，即係一個真係盡忠職守嘅老實人，點樣去解決呢件事？諗其實點解開頭第一場咧？其實第一場我記得佢開咧，第一場佢唔係講勵志，係余朝恩兩個人喺一個好密室嘅地方談論一件事，預咗事應該俾邊個做咧？咁即係嗰個佢老闆咧，即係主角個上頭我諗到個人咁點解要揀呢個人咧？即係我想嗱，即係平時。大家應該同咁喺公司好努力，將嘢做得好好，又比較老實，又唔識同人哋擦鞋，又唔識 say no， 係啦，唔識 say no， 但係又唔識擦鞋，人哋繼續咁做乜，但係又唔會同人哋反台，又唔敢同人衝突呢。咁通常呢，就會喺呢啲情況呢，會接到呢個勵志 task 噶啦。通常都係勵志 task 噶啦，咁就係咁樣。而真係嘅呢一幕，即係呢一樣嘢呢，其實呢件事你要操作起上嚟最難嗰樣嘢，你除咗呢件事本身 impossible 之外，亦都去牽涉更加多其他普通人嘅現狀。就係簡單啲嚟講係乜呢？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啊？嗱，你返工，我深信呢，你嘅工作入邊咧，一定係有一啲叫做所謂嘅歷史問題啦，又或者一啲沉積住係唔關你事㗎嚇嗱。我都係重複多一次，嗰單嘢真係唔關你事，但係就落到你手度。但係問題係每次當你一想改嗰件事嘅時候呢，你就驚動好多人噶咯喎。你要成個系統重做過？但係呢，有時唔係你想改嘅，突然間例如阿大老細即係金主咁樣，佢話不如試下改啦咁樣啦，試下㗎咋？試下佢講下就未必一定想嘅。佢講㗎咋？佢講㗎咋？好似唔係咁好喎，不如咁樣啦。不如咁啦，唔係你哋有冇人幫我諗到個方法咧？咁嚟啦，呢一句嘢之後，下面嘅未到諗唔諗到，我覺得咁樣幾好喎，咁樣嘅啫。係啦，係啦，我覺得咁樣幾好嘅啫喎，咁樣之後就下面。但係佢未考慮過噶嘛？係啊，我諗啫嘛。好簡單呢家。I'm thinking out loud 咯。即係我呢家想有樣嘢發生，睇下版先咯，我又唔想俾錢住。係啊，睇下版先。就係咁樣，係啊，我又唔想付出住，係嘛？係啊，睇下版先咯咁啊。跟住之後，結果下面啲人咪做到隻狗咁啊，當然會出現咗。如果到時候咧，咁如果一間公司夠大咧，如果最 top 嗰個講一樣嘢落去嚟，下面有3-4個 department，跟住就會繁衍到有3-4、10個人去處理呢件事啊。然後你牽涉好多人啊嘛。然後上到公司老細手上見到嘅嘢咧，可能你只係得幾粒字或者一張圖咁樣嘅啫，係，但係佢背後所有嘢咧就冇人知，亦都冇人 care 嘅。係啦。而最好笑嗰樣嘢咩？老細亦都會同你講話，我唔記得咗我講過呢句嘢。係分鐘佢真係噏下啫，有時真係。又或者嬲嬲地，又或者咁講，我唔得閒聽。係咪即刻身同感受咧？係咪咧？嗱，但係有時佢突然間唔老禮你，佢話又記得嘅喎，點解你嗰陣唔做啊？唔係你應承過嘅喎。係啊。件事搞成點啊？係啊，佢想喐你嗰陣咪講呢啲嘢咯。係啊，呢啲，所以咪話呢啲咪就係我哋點解話卓越談咁啱講呢一樣嘢？即係大家仲記得我哋第一季講權力噶嘛？呢啲咪就係權力嘅表現咯。即係權力表現出嚟咧，同埋權力嘅，又或者咁講，我修正翻，應該係權力嘅引申嘅。